嗱，咁嚟到山崗道咧，除咗係香港賽馬會嘅馬房之外咧，東蓮國苑喺呢個位，啱啱山崗道嘅中間呢度咧，係你嚟跑馬地不可不到嘅一個地方。呢個都算係一個歷史嘅古蹟。咁呢個咧係一個道教嘅寺廟嚟嘅。咁入邊咧有好多尼姑啊。咁咧以往呢度咧亦都係一個跑馬地人或者外來嘅人士覺得好驚訝嘅，點解咁多尼姑喺度揸 Benz 啊、寶馬同埋啲名貴私家車出入咧？係有故事嘅。以前咧有好多嘅有錢人家聽啲嗰啲睇相師傅講，以為你一定要將你個女係嫁咗俾呢個即係一個道教又好、佛教又好咁樣咧，咁啊要從事尼姑，咁咧你就會轉一個大運，咁就會發達啦。咁當中咧真係有好幾個咧喺呢度入邊嘅尼姑咧係嚟自一啲富家嘅子弟嚟嘅，咁所以咧佢哋咧嘅父母咧係依然俾佢喺度做，即係出家為尼，但係佢嘅生活咧係依然俾住咧，例如話過住揸好靚嘅車啊。咁當然入邊食嘅嘢當然係要齋菜啦。咁呢個咧就係東蓮國苑喺跑馬地不為人知嘅故事嚟嘅。